海夜景。哦，而家喺呢度啦，哎呦！美食街嚟嘅。整先。我睇下夜景啊呢度，周圍仲好多車。哇！夜晚仲有咁多車嚟，啲人滑雪啊！全部都滑好多滑雪公仔啊！除滑雪真係冇嘢做啦。夜景都 OK 㗎，咁一睇周圍咧好靚嘅。前方有學校。我知你真係唔使煩，咁夜咧，不停有車過嚟。而家都好夜㗎啦，而家係00:22啊。或者負10度喎出邊。出邊負10度添，仲凍。都係負10度啊！影緊呢。負10度啊！呢仲有的士喎。咁夜翻的士，個個翻屋企啦，的士。聽日咧就再翻工。好拓海大橋喎。呢度係啦，開拓海大橋，我哋影到啦，影住佢。周圍有啲燈紅都幾靚。呢度有個礦坑嘅。邊度啊？前邊嗰山300米處有視頻監控。3號礦坑山。嗱，而家個礦坑就睇唔到啦，而家太黑蒙蒙，就見到有個山哇。挖礦。